Hello 啊 Hello，好，大家知唔知道咧？shadow 係啲咩動物啊？禿鷲，哇，好醒啊！知道啊，係啊，shadow 係一隻禿鷲嚟嘅。啲啱啱 shadow 飛嘅時候咧，你哋有冇留意到啲咩動物啊？哇，佢飛嘅時候冇聲，咁勁嘅，可能未必咧，全部人都知道 shadow 飛嘅時候冇聲喎。我哋等 shadow 再示範多一次好唔好啊？好，有請 shadow 再示範一次先。係啦，好，俾少少時間 shadow 啊，shadow 想望下你哋，睇你哋個樣咯，唔緊要，我哋慢慢嚟。哇！咁啊，shadow 啱啱飛嘅時候係冇聲㗎，不過咧，我哋就係每一隻雀仔飛嘅時候咁安靜喎。其實咧，shadow 差唔多睇大嘅犀鳥，佢哋飛嘅時候咧就好大聲嘅。咁咧，犀鳥都會有機會喺其他時嘅朋友大探索出現㗎。有大家想問佢哋都可以留意下啦。好，咁啱啱講完 shadow 飛嘅時候，聽我突然間介紹下 shadow 有啲咩身體特色咯喎。好啊，咁講下先 ，shadow 喺度做緊啲乜嘢啊？我係咪攤大緊對翼啊？係啊，咁其實咧，佢攤大緊對翼咧，係為咗曬太陽嘅。咁曬太陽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喺啲消毒下佢個身體啦，保暖啦，同埋可以放光嘅嘅。咦，見唔見到 shadow 嘅頭係紅色㗎？哎呀，咁其實 shadow 就叫紅頭美洲禿鷲嘅，所以佢個頭紅色㗎。哦，雖然佢咧，你見到睇到佢個頭嘅係冇羽毛㗎。咁其實咧 ，shadow 平時就會食一啲有絲嘅動物為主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喺個動物屍體度食嘢嘅時候咧，如果個頭嘅冇羽毛，咁就可以冇咁容易叮到啦。哎呀，即係佢擰咗面睇唔到，就咧佢有個大嘅鼻哥窿啊！哎呀，咁其實咧佢呢個大嘅鼻哥窿咧，啱啱先講過啦，佢係食絲為主嘅。咁呢個大嘅鼻哥窿咧，就可以幫佢哋揾下周圍知道有啲小食嘅動物，係啦，咁佢哋就邊個去食係啦。哇，其實咧 shadow 啱啱有啲嘢好安靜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好特別嘅飛行技巧。它老鷹啦，老鷹，真的老鷹。用一個氣流滑翔嘅方法嚟飛嘅，咁當我飛嘅時候就好少太嘅能力啦，咁佢就可以用一個好慳力嘅方法，咁就可以飛到好遠嘅距離啦。而家有請我哋 shadow 示範下一個長距離嘅飛行先，係啦，睇下 shadow 咁樣飛俾大家睇下啦，用嗰個氣流滑翔嘅方法嚟飛。哦，係啊 ，shadow 咧，佢而家咧好想曬太陽，你睇下，佢而家咧拍咗個翼啊！啱啱講過啦，以前咧佢哋都好曬太陽嘅，因為曬太陽嘅時候可以幫佢哋身體保暖啦。唔緊要啦，咁既然 shadow 但唔好長距離嘅飛行，問題啦。咦，見到啊，其實咧 shadow 都會好中意去翻我哋其他動物護理員嘅手上嘅喎。係啊，咁其實咧 shadow 咧同我哋嘅動物護理員啊，用咗好長嘅時間。可以建立到呢個咁親密嘅關係㗎。哇，講到呢度，我哋第二位動物朋友已經準備出嚟啦，就係阿 Con，我哋歡迎阿 Con。哇！咁既然阿 Con 嚟咗，咁我哋同 shadow 同我哋護理員哥啊講聲拜拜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咧仲有一個阿哥啊，叫 Sonic 啊。其實佢哋兩個咧都係海洋公園入邊出世嘅。呀，咁大家想見到 Sonic 嘅話咧，都可以喺其他日子嘅朋友帶去探索嘅。都係啊！哇，見唔見到咧？佢身上邊嘅顏色咧，哇！似㗎。其實好似嘅顏色咧，係可以幫佢哋喺呢個樹林入生俾呢個獵食者發現嘅。聽日就話佢啱啱都過咗喺度食南瓜，食得好開心。其實咧，佢主要咧平時就會喺樹上揾嘢食嘅。咁佢最中意食嘅嘢梗係南瓜啦，睇到食得咁開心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佢哋平時要食嘅嘢就係胡蘿蔔為主嘅。好，咁講到呢度，我想問你哋一條問題：你哋平時咧會瞓幾多個鐘㗎？你哋平時瞓幾多個鐘啊？8個鐘？6個鐘？4個鐘夠少夠唔夠瞓㗎？你哋瞓幾多個鐘啊，小朋友？10個鐘啊！哇，瞓得好多喎！咁你哋估下樹懶會瞓幾多個鐘？15個鐘，咁快估到得唔得㗎？咁快估到，咁快開估得唔得㗎？係啊，
啊，冇錯啊！我哋嘅樹懶咧就同我哋普通人唔同，要瞓夠15個鐘先夠㗎。不過咧，每一個禮拜咧都會落樹一次嘅。咁除此之外，佢大部分時間都會喺樹上面度過嘅喎。咁咧，你估下佢落樹係為咗做啲咩先？做啲咩啊？做啲咩啊？去廁所係咪啊？又夠快估到我嘅，俾其他人估下啊嘛。係啊，其實佢哋落樹嘅用意咧，就係為咗去廁所。